耶！呢位咁英俊瀟灑嘅女生，就係白雪公主同埋乜鬼王子嘅公子啊嘛？哦，係啦，我就係啦。唔使唔好意思喎，我阿媽出名過老豆就係都知啦，所以我都索性跟我阿媽姓，阿媽張我係我名。你係？我姓杯，做阿蟹，即係波鞋嘅蟹啊！我阿爸講咩唔識㗎，我媽咧係以前個灰姑娘咯。哦，你老豆都幾出名㗎？聽講你老豆好闊佬喎，上個聖誕啫嘛，仲送咗個城俾你阿貓。雖然個城就係變咗少少，真係唔好再提咧。做咩咁灰啊？我阿媽以前仲係姑娘嗰陣，啲人應該幾熟㗎啦。嫁咗俾我爸之後，先發覺佢原來中意打掃，仲中意嘆世界。冇得打掃，就發爛渣㗎啦。我同我阿爸都驚咗佢，之後就買咗個廢城俾佢咯，又壞佢玩啊！喂，唔好講完，睇下有個靚女行緊過嚟喎，等我過去同佢傾下偈先。喂啊！嘿，靚女，邊位啊？佢阿媽係阿 Beauty， 佢爸咪野獸啦。你明啦？呢個我表妹，因為呢個就係白花張，啱識嘅 friend。白花張。不如我哋大家估下今年聖誕老人會送啲乜嘢俾我哋？嚴格嚟講，我哋啲父母嘅聖誕老人會送啲禮物俾我哋。而家我啲父母買完禮物之後，會聖誕老人㗎喎。然後咧就冷場地咁送翻俾我哋啫嘛。我估都係車啊、手機啊、電腦之類啦。我理佢啦，佢夠夠地嘅，而家都過到10月啦，話俾你聽啲禮物到咗啦。咁不如我哋一齊去拆禮物咯。2007年月禮，而家12月咯喎。啱咗你啦。咁阿爺大公主，你嗰份呢？聖誕老人節拍做個抽筆簽名。聽講今年啲聖誕禮物，聖誕老人緊嚟㗎喎。係啊，咪經濟部長書叫晒我哋票我去開個乜鬼嘢？聯合國國非迎新首腦會議啦。我呢個今年聖誕老人送個老鼠嘢俾佢。我哋阿爸阿媽啲聖誕禮物，一定係俾聖誕老人落咗格啦。唔得，我要佢好幫啲禮物出嚟㗎。你放心得啦，我只係住邊處。